咪最多人嚟點煎焗呢啲啊？係啊，即係全部煎焗都係35。如果帶靚女女咧，9點8折。我今日嗰兩個咧，收你11折。會睇佢意見出嚟，型得靚，兩個靚出嚟。好。大家好啊！今期視頻同大家去翻拍一檔據聞喺高明呢邊只有本地人先知道嘅一個街坊飯堂。Let's go，Let's go！依然係去到每一個城市都要打卡過收埋喺人哋屋企樓下嘅飯店。你睇下右邊黃色嘅呢棟，已經係非常之有歷史嘅痕跡嘅樓啊！你睇下我而家呢個角度，係咪好似嗰種包租婆？點解霎時之間會冇水嘅？咁我哋繼續往前行。我哋今日要翻拍嘅呢檔，好似就喺前面嘅右手邊。喺呢度啦，喺呢度啦，我認到個門口嚟。到啦！開飯，係咪？食嗰個咩煎焗生腸嗰個檔口啊？係啊，煎焗生腸。係啊嘛？喺度係嘛？幾多位啊？2位咋？入嚟先數一數呢個飯店嘅環境俾你睇下先，好似嗰啲舊時嘅老飯堂咁啊！仲未開飯啊？食飯啦，我哋啊！你食飽喺度，我食噶咯喎。係啊，有咗啲時間等人。好。食咩餸啊？蒸手焗粥。我哋唔知我哋嚟旅遊嘅，你介紹下啦。牛椒間隔掌頭排骨片片。一個煎焗牛肉，煎焗間隔，我有個湯都好正。鹹蛋素齊麵加咗湯，又湯飲肉菜食花。係。即係3個餸。唔點多個，我哋食好多㗎。咩好食啲啊？滾腸頭啊嘛，焗嘅好食啦，滾腸頭焗開好爽口嘅咧。咁好聽你講，你覺得夠唔夠啊？夠咯，就係夠喎。我特別係豬嚟咯嘛，豬嚟好靚㗎。豬脷啊？有焗啊？焗完即日得，後菜即日得。嚇？食嘅。話香啲係啊。你聽你哋講啦，你哋話咩咧？4個焗，1個芥菜湯。靚晒！今日呢個全焗宴啊，你喺度應該開咗好多年㗎啦，係嘛，阿叔？30年，真係相當之復古啊！呢一個飯店行出嚟俾你睇下，哇！我哋一陣間坐出嚟，就可以坐呢度。我哋一陣間坐呢度，喺阿包租婆樓下度食飯。今日呢一餐嘅主題叫做回到過去。OK， 阿叔開始焗飯啦，快啲睇下先。睇下阿叔呢個大廚，豬腸呢個係咩啊？間隔其實係咩嚟㗎？豬肺度加熱嘅，呢個有咩啊？呢個豬脷啊？係啊。哦，呢個係豬脷，裏邊嗰個係牛肉。牛展。然後呢個係我哋嘅茶魚鹹蛋節瓜湯、芥菜湯、節瓜湯，唔好意思，講錯咗。假講笑啫。柴魚、芥菜、鹹蛋，仲有啲瘦肉。柴魚味，係啦，湯係分開嘅。湯分開嘅。大家明白你嘅。仲要淋啲豉油，哇正啊！依下操作。我影啲菜啊。影兩個靚衣啊！先喺度提前醃好味，再去煎焗，4個菜4個部位，同一個做法煎焗。睇呢個煎焗嘅手法，呢個阿叔嘅招牌啊！我已經 feel 到好香口㗎啦呢個菜。豬間隔定豬脷啊？豬脷。睇呢個係豬脷。我嚟焗，大家影埋靚衣啦喎！影埋兩個靚衣啊！影埋靚衣，怕醜啊靚衣。係咪最多人嚟點煎焗呢啲啊？係啊，基本上都係食煎焗嘅。係啊。我哋可以見到佢不斷喺度焗，前後焗咗3次。今次呢個係豬間隔，一碟份量咁多，一碟咁樣幾錢啊？35。即係全部煎焗都係35。係。如果帶靚女女咧，9點8折。如果你兩個，今日嗰兩個咧，就收你11折。咁我帶2個靚女咧？帶兩個靚女咧，就9點6折。 3個咧？即係差唔多啦，9點5話再優惠㗎啦。淨係得2條仔嘅貴啲。係啊，得2條仔嘅貴啲㗎啦。我自己做嘅男人先咁貴啊。講笑㗎？老闆好好啊 ，feel 到啊，老闆好好。咁如果做孝順仔帶媽咪嚟咧？咁咪直價優惠啲啦，係優惠多啲啦。孝順就要啦，孝順無價。係啊。快啲，我都要試下味先。我哋坐。一先啦，快啲啦。喂，我出邊啊 ？OK， 唔該你阿姨，麻煩晒。靚仔有豆半月嗰倒血啊！好正啊，阿姨。唉，幾靚啊，要送。辛苦你阿姨。唔使，唔會。好啊，唉，見到兩個靚仔就開心。見到你2個靚女都開心啊！結咗婚啦係咪？未結啊，依家你有冇孫女啊？但你好年輕係啊，要40咪？真係30歲啊？唔係啊，30歲冇30，咁年輕嚟30。呢度啲阿姨又係好識講嘢，我發現情緒價值又同你拉到最滿。好啦，嚟，快啲！你睇啲食水就係食材唔同，做法都係一樣。我唔知道佢會唔會做得出，雖然做法一樣，可以做得出4個味道。第一碟呢個好似係豬間隔，有冇人可以詳細解釋下豬間隔係邊個位啊？煎焗豬脷，呢個係煎焗牛肉。食飯啦！
擺嚟個 C 位先，煎焗豬腸，哇，好香啊！我睇到個腸入邊包晒嘢，我覺得呢個肯定好正㗎。係啊，其實呢度係一個餸嚟嘅。我發現高明呢邊點嗰啲菜湯佢都係咁樣分裝法嘅。但係咧，今日佢有個小細節係淋咗啲豉油喺上面，又係熱情街坊檔啊！今日呢個，首先扣個圖先啦。西蘭喎，唔知幾多年歷史嘅一個紅磚房嘅底下食嘅今日呢一餐寶藏街坊平民店，加上老細同埋兩個上過電視嘅靚姨，又匿埋又匿埋又匿埋，幾怕醜嘅咧，真係搞笑。直接開波試下阿叔嘅手勢先。好，慢慢啦。好 OK， 太熱情啦，叔佢哋實在，我就係中意呢種街坊店，未食嘢開心咗啊！個人心情一好，有咩可能唔好食㗎？嚟直接開波，食佢食佢。第一啖肯定要飲湯啦，做咩飲料啊？我哋啱啱。我以前屋企食飯咧，只要個湯裏邊有鹹蛋咧，我第一時間係食咗個鹹蛋黃先嘅。有冇人同我一樣啊？食腸先啦，腸係啱啱新鮮出爐嘅，哇，煎到燶燶地嘅呢個豬腸仲要。嚟，依家擺入口。好多人食㗎，係咪你冇位熱我先啊？好香口，好爽脆啊！佢哋個豬腸都，佢每一粒都煎到燶燶地啊，帶住啲燶燶地食起身真係好香。試下間隔係咩位先？豬間隔。佢嗰個間隔有少少肥油嘅 feel 啊，佢帶少少筋，帶少少脂肪。豬嚟食呢啲就真係好滿足啊！全部都唔使掠骨，大啖食肉。呢度雖然話佢做法一樣，啲嘢味道都唔一樣。係啊，就係因為佢食材唔同。牛展肉啊，好靚啊！食水到，大口吃肉，大口吃飯嚟。呢個牛展肉仲鎖到好多汁水添啊！你咬嗰陣時爆汁㗎，佢兜湯嘅料都係相當之足啊！其實呢一個湯應該都算係好傳統老式嘅嗰種做法嘅湯啦，咩柴魚鹹蛋都唔知幾耐冇食啦。以前細個成日食嗰啲咩柴魚花生粥，已經銷聲匿跡咁。所以我就話呢個真係好有年代感嘅一道菜。好耐未試過咁樣食啦我，以前喺屋企咁樣食，俾阿媽鬧㗎。話唔消化啊嘛。你哋有冇人好似我哋咁啊，中意湯肚飯？其實呢一碟菜叫佢湯渣都有少少唔尊重佢。今日以我同你呢個組合嚟講呢，食到呢一種程度，我都當我哋呢個光譜行動成功㗎啦，就足以證明我哋今日對呢一檔非常之街坊嘅呢個飯店呢，我覺得真係 OK。招牌煎焗式嘅做法，真係每一碟都好香口，而且佢每一個菜非常之好送飯，好西飯。基本上收埋喺呢啲非常之古老嘅街坊大排檔，好難會令我哋失望。而且今日呢一期真係我係依然情緒價值體驗感拉滿嘅一期，老細係好幽默嘅，啲阿姨係好似阿嫲咁嘅，過嚟監你食飯嘅，埋個單睇下幾錢先。得唔得？你個意見？唔需要俾意見啦，飽到上心口，點俾意見啊？冇優惠啦，如果冇意見啊。冇優惠啊？係啊，冇意見嘛屌！咁我諗個意見俾你啊，下次嘅話開個空調咯。好 OK，180。OK，多謝。真係好食，真係好食。笑有冇啊？冇事，唔講咩有得笑啊？見你咁搞笑，我先咁啫。有呢個靚女，呢個靚姨，好得意，好正啊！好啊，好，走阿姨。慢走啦，拜拜。好，拜拜。多啲啦嚇，下次帶多啲人嚟食。要提個意見出嚟，整得靚女咪靚出嚟。要翻入好，影一兩姨。你都靚仔啊！好得意啊！第時帶多啲女朋友啊，啲男朋友呢度食。好，一路順風嚇。咁你哋身體健康。拜拜。好似啲又翻到啲遠房親戚，最後喺度一個勸一個留，不斷喺度糾纏咁，實在太享受呢種互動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呢一期成期落嚟呢，都係相當之流暢。雖然佢哋呢度冇菜牌啊，但係佢絕對唔會係亂起價嘅。基本上每一碟菜呢係35蚊左右，又係一間收埋喺高明呢邊冇本地人大都唔知道嘅一個飯店，分享俾你哋。咁我哋就今日呢期分享先到呢度，下一期再見，拜拜。